好，有撈啦，咁請問應該藍色其實係唔使理㗎。係喎，好啊。咁請問有撈要填乜嘢？呢個動詞要加啲乜嘢記唔記得？撈係加 ing 嘅，如果 every day 啊、every morning 嗰啲先係加 s 嘅，得唔得？ Monday、係啦係啦， Tuesday、係，但係咁撈 Wednesday、Thursday。而家做緊啲咩喎？今日係 Friday，聽日係 Saturday，好叻跟住喎！後日就係冇錯， Sunday。跟住好叻。 Monday。好，如果 my brother 就 is drawing 得唔得？ Tuesday、Wednesday、Thursday、Friday。轉頭唱歌俾我聽，你快啲寫咗先。is drawing 唔得。點寫？睇下你識唔識寫先。is drawing 我冇音樂書。係咁，你唱 Apache 俾我聽轉頭。嚟開始。今日冇音樂堂啊！哦哦。即係琴晚同埋星期好，睇下你仲記唔記得先。Now 係咪填 is 啊嘛？跟住加 ing is drawing，睇下點寫先。誒，佢 is 唔見咗，俾你吞咗落肚。跟外星人坐 UFO 飛走咗。drawing，因為見到邊個字，所以係 is 加 ing。你可唔可以幫我？好叻喎，海晴！誒啱晒，但係點解有兩個 W，一個 W 咋？二。呢個字得一個 W，好叻啦！因為見到有個呢個點讀，記唔記得？ Now。叻女，好叻。 Don't you want me to lend you a baby? 好，呢條又好難。 Don't you need you now? 我想問呢個咩字？Like 同 love 一樣啦。Like 咧，我想問後邊嘅動詞 Like groovy。係 like eating。好，請問第四條填咩？睇你識唔識先？第四條嗱。哎呀，又有新㗎！你隻布丁狗咧？你個，我中意黃色。你隻你唔對咩？唔中意，我中意黃色。呢個佢中意紫色。黃色。我最中意黃色。耶！黃色。你快啲填第四條先。呢度嘛。係。